近排 Pokemon 熱潮再起啊，咁啊周圍嘅啲地方都好難揾呢啲 Pokemon 卡，咁啊今日咧我哋都好辛苦啊，喺所有尺仔都揾唔到，咁啊淨係喺 OK 咧就揾咗兩沓，跟住咧去咗第二間嘅玩具鋪咧就揾咗兩沓，咁我哋試下咧開嚟睇下入邊係咩嚟嘅咧，有啲乜嘢落埋啲張。嗰啲唔知係咩卡嚟，好，跟住第二包啦，咁呢包咧就應該係喺 OK 買嘅，好 OK 第二包，呢個蛋蛋啊，蛋蛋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咩魚啊？丑醜魚，呢個係妖火紅湖，呢個平時都有玩過，呢個係歐卡，最後一張，咦，哇，一張好靚喎，美納斯啊，好，我哋開住咁多先。